呢度呢度啊，順時針你查一查佢，仲有呢度位置呢。如果你屋企有嗰啲創可貼嘅，係如果係冇味嘅話就漏嘢㗎啦。平安，貴油同埋樟木油佢都係大味㗎嘛。你有創可貼嘅呢，你就倒啲落，倒啲創可貼，倒啲樟木油落創可貼嗰度啊。你咁樣黐住喺度，黐住喺呢個位置呢，你搭車搭10個鐘都冇問題啊！多謝晒七星哥，係啊，你查咗佢，佢就會開心噶咯。查咗佢，佢就開心。屋企有老人家㗎，你問問屋企嗰啲老人家，你就知道噶咯。問問嗰啲50後、60後啊，50後、60後呢，我相信佢哋仲清楚，知嘛？你哋食咗嗰啲燒烤啊，唔生唔熟嗰啲嘢啊，嗱。食咗嗰啲燒烤，食咗嗰啲，食咗嗰啲乜嘢啊？油炸嘢、冷凍嘢。多謝晒七星哥，身體健康，祝你哋個個都健健康康。有啲人呢，佢食一個雪糕啊，佢呢度都會哎唷哎唷嘅，你都可以倒落來個手心嗰度，咁樣。咁樣啊，知嘛？搽咗一陣間你就會開心，咁樣呢啲啊，呢啲咁噶，你可以咁樣執，知嘛？抽啊，晚黑瞓覺嗰陣時咁樣抽來也抽去噶，唱歌啊，嗰個抽來也抽去，知冇知？咁樣嘛，佢咪冇得抽咯。嗰啲啊，小感小毛啊，呢啲咁噶個鼻啊，硬係揭揭聲噶，小感小毛啊，嗰啲38、39啊、40嗰啲啊，佢都可以搽個，知冇知啊？你哋可以瀏覽下噶嚇，買到返去可以俾你哋試，係可以俾你哋試，你認為試咗啱使你就留低。樟木油，知嘛？嗱，呢個呢可以俾你哋試噶嚇，越落越大雨哦，真係越落越大雨。好彩我琴日買咗幾日個菜咋，聽日個菜我都買咗。嗱，你哋可以瀏覽下嘅。到咗冬天啊，嗰啲人啊，嗰啲手手腳腳冰冰涼涼啊，可以攞去泡腳嚇，泡腳洗頭佢都可以㗎。一陣過我度食飯，一陣真係幾時啊？今日父親節喎，父親節你應該去茶樓嘅喎，你唔應該嚟我呢度食飯嘅喎，應該坐茶樓先係㗎嘛，係嘛？我坐喺呢度陽台啊，陽台呢度都飄雨啊，真係陽台都飄雨喎。我煮熟飯啊，唔好意思喎，我今日煲粥嘅啫喎，咁大雨，我自己喺屋企，我係煲粥嘅啫喎。你在增城啊？你日日都話喺增城㗎啦，紅蝴蝶。嗱，呢個啊，樟木油啊，知冇知啊？真係越落越好大雨啊！坐喺陽台呢度都飄雨喎。
星哥哥有冇煲湯啊？星哥哥，你今日得閒喎？你今日我個酸菜魚我都未整啦，我琴晚係啊，諗住食酸菜魚佢都未整啦，連飯都冇煮係咪啊？乜嘢？